大家好，又返嚟呢個花果山水簾洞，我係呢度嘅管理人維撚。咁我哋今日呢，就唔出珠穆朗瑪峰條片啦，就講下今日約咗我女友去打交，我要報我當年俾佢打親嘅一箭之仇，打死你嗰啲咯。咁呢個就係我女友啦。咁我哋啦就去緊拳館，咁我打開拳嘅。而佢又係喎，咁我哋今鋪就要睇下邊個先係真正嘅拳王。有咩同我講啊？我係要打死我啊嘛！咁轉眼間呢，我哋已經到咗呢間拳館啦，位於觀塘嘅。咁我哋都係第一次去，純粹借個場嚟啫，抽嘅啫。除鞋啊！你可以睇到我女友呢幾日揮拳軟弱無力，我相信我係可以將佢完全地吊打。咁打拳之前呢，就一定要包呢個繃帶嘅，主要原因就係鎖實個拳頭冇咁易受傷。你睇下我呢個拳法就知我唔簡單啦。如果你真係識打拳嘅，其實你可以留意到我呢個拳法嘅靈感係來自於喜羊羊嘅左一拳右一拳。點啊，冇啦！咁而家呢，就係我哋嘅熱身時間。咁左邊呢位呢，就係教練，應該係助教，泰國人嚟嘅。卡姑卡沙瓦迪卡。咁而家呢，就到我熱身啦。咁打交嚟講呢，最緊要知自己強項喺邊度。咁我細個呢，其實就已經俾父母逼學跆拳道，所以我係食過下夜粥㗎。咁而跆拳道主要係用腳，咁所以我隻腳呢，比別人更加強勁。自從我學完跆拳道之後，我都冇乜俾人打低過，因為跆拳道主要用腳，所以我係跑得好快。當要打交嘅時候呢，我二話不說已經離開咗現場啦，所以係冇人打贏我㗎。咁時間關係，而家已經準備開波 round one。我哋第一回合嘅規矩呢，就係玩 boxing，淨係用拳唔俾用腳。咁我條帶未綁好，我女友已經出第一拳啦。我唔緊要，咁我哋體格身高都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呢場係一個公平嘅決賽。咁但係因為佢係女仔啦，咁我就唔可以，我費事打死佢啊！你睇我中咗一拳兩拳，嗱我已經攞2分呢度，我繼續睇落去，我而家嚟一個假動作，壓佢先，又打中一拳3拳，我俾佢打中咗，打我後腦，打後腦呢，就要扣分，係犯規嘅。咁所以佢而家負10分，而我係3分，我係大幅領先緊而家。咁比賽繼續，我而家睇，好繼續右手試探，步步進逼，睇下對方咩料先。又食咗一拳4分，好亂啊！哎呀，食咗一拳，咁佢加分，佢而家負9，我4分。而家我哋已經拋離咗15分啦。不過我同女友打交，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好憎我嘅緣故，佢係好大力㗎。我 feel 到佢係用咗80力打。咁而我哋出面通常自己玩呢，上堂打呢，我係用3-4成力嘅啫。佢用80喎，你睇，佢即刻又請我食一個拳頭，佢又加咗1分，佢而家負8，我仲係攞4分。領先啊！我已經讓佢啊，睇佢，我唔想打親佢啊。但係佢咧就用盡力打我，當我沙包咁打，咁我都要保護自己㗎，係咪先？我又打中佢一拳，我都費事講幾多分，我已經領先咗。好，第一回合正式宣告我贏。對於今次你打輸咗俾我，有咩睇法？
裁判話係我贏咗。你揾個裁判問邊個贏？我就係裁判，你今鋪輸咗喎。大家可以睇到我女友心態已經爆炸，好轉眼間而家 round two，round two 咧就係泰拳規則可以起腳啦。咁起腳咧，我發現係會好啲啊，對我嚟講，因為我可以用隻腳保護自己，右腳隨時遞起做一個防守，我已經打中佢一拳啦。咁我策略咧就係、我見佢係一個向前慢衝嘅一個格鬥選手嚟啊，咁所以我長期會遞起隻右腳掗開佢，掗，不過我係輕輕嚟掗嘅，一太大力掗咧，我驚掗爆佢子宮啊！咁而家賽事係繼續啦，繼續掗啦，但係佢又好大力用盡全力踢落我度，我就一直保護自己啊，都係嗰句，我唔想打親我女朋友。咁而家佢發現用腳之後咧，就好難入到我中路喎，因為我有隻右腳防守住自己啊。咁所以我而家 round two 我係比較壓住佢嚟打嘅。咁我同其他人係有少少唔一樣嘅，我係右腰，不過我右手係放前面嘅，即係個站姿我係右腳擺前面。咁我女友都係右腰，但係佢右手放後面。咁呢個就係我發現我同其他人唔同嘅地方。咁點解我放前面咧？就係、我右手其實應該係重拳啦，但我放前面又變咗更加快，一個輕嘅重拳。全程入邊我都會遞起右腳啦，用右腳擋啦。咁比賽又得返10零秒嘅啫。咁我呢度左腳忽然間一起腳我就瞓低咗咯，就被 KO 咯。發生咩事咧？我哋重播嚟多次睇下先。原來就係我隻左腳一嘢踢落佢個盤骨位度，我哋左腳都係即刻拗柴。第2 round 宣佈女友勝嘅。喂，你打輸咗俾我喎！你仲話打到隻腳瘀咗係咪？隻腳瘀咗。好嘢啊！呢個賽後採訪，佢係唔俾我講嘢嘅。咁算數。你踎低。咁今日嘅決賽比分係1-1。哇！佢而家仲要踢我決定夜晚翻去要懲罰佢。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到尾聲啦。咁我每個禮拜咧都會出條片，咁會記錄我嘅生活啦。咁希望大家未睇嘅快啲睇，未 share 嘅快啲 share，未訂閱嘅快啲訂閱。笑到我黐線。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啊！第2集完啊！返屋企，拜拜。